我哋 stay 咗45日，頭2個禮拜咧都仲有其他 EMphas 嘅同事喺度嘅，所以嗰陣佢哋會教我哋點樣去帶 tour 啊，同埋教我哋點樣做 maintenance 啊。一開始咧，啲 EMphas 同事啱啱走嘅時候咧，我係超級緊張咯。本身咧以為只要我記住，我就可以 keep 到啲 artwork 咧好靚 ，keep 到佢 condition 係點樣啦。但係之後發現咧，原來啲植物啦同埋水咧係好難控制嘅咯。但我發現原來 Trevor 啊、Creator 啊，佢哋係見到嗰啲 artwork 有變化，佢哋有唔同嘅可能性嘅時候，佢哋係好開心嘅。我要有一個開放嘅心態去接受唔同嘅事情，都會喺呢個 period 入邊去發生。Tiffany， 今日係你第一次洗詞，有咩感受？好逼我改啲啦，我前嗰啲相其實因為成個 exhibition 都係一個 living 嘅一個 exhibition 啦，所以其實有相或者有之前點樣做嘅嘢，其實都會因應個 season 而轉啦。所有嘢都會改變嘅時候咧，就令到我覺得每一個 situation 對住嘅都係個 fresh 嘅 situation。譬如我哋去嘅時候，個荷花係好似灰色啊，慢慢見到佢開始生緊一個好細嘅頭出嚟，跟住然後我哋可以 witness 到佢成個 bloom 嘅過程。我哋第4 batch 嘅嗰個時間其實係喺夏天好熱嘅狀態啦，然之後一下轉到去開始入秋，好明顯嘅就係嗰啲荷花變到係全部開始枯晒啦。其實喺個場地周圍附近咧，有好多小動物係會變成意外之客，好似對呢個地方再多咗一種 attachment 咯。咁就唔係淨係遊行或者鄰居，仲住得耐過我嘅小動物都有交流，咁都係好深刻嘅。有啲凍，我唔少記得點解係 2-in-1 係因為我見證住嗰種由濁變到清嘅感覺，因為都要清潔佢前面嗰個玻璃啦，有時可能唔小心會泛起咗嗰啲 algae 啦，跟住就會慢慢又要耐心等待佢，究竟要等幾多日佢先又要變翻色。嗰個 attachment 就喺呢度，即係嗰個等待同埋你會有好多 expectation 喺入邊。就算係做緊 maintenance 啊，或者對住 visitor 嗰陣時，我哋點樣可以行前一步咁樣去溝通、去交流到我哋心入面所想嘅嘢？因為 Trevor 都有同我哋講過嘅開頭，即係其實我哋 as intern 啦，去 maintain 成個 exhibition 都係 as part of 嗰個 exhibition 啦。一開頭我都即係諗我哋可能做一啲角色扮演，去好似一個 fish shop 入邊去照顧啲 fish 咁樣嘅一個人物啦。咁但係喺嗰度一路做嘅時候，就會發現自己真係好似一個被 Trevor place in 一個 fish tank 咁，被 place 喺呢一個 exhibition 入邊。我冇諗過，除咗真係去叫做學習啦，去做嘢，原來係都會咁樣去產生一個 attachment。